香港時間依家係清晨啦3:32就去到7月2號啦喎，香港咁收聽收睇緊嘅 Action World 世界頻道同埋 Facebook 直播嘅。咁喺呢個香港嘅清晨，當然啦就唔會有太多人係聽緊直播，因為咧都仲有5/5嘅人咧係喺香港聽我哋個節目，另外嗰4成半咧應該都係喺海外噶啦。咁啊，隔離咧有邊位咧就係我哋台嘅榮譽法律顧問阿 Joy 碌喺度啦。就今日因為由於加拿大國慶咧，我哋就有機會食啲嘢啦，傾下偈啦 Joy。數一數咧，就原來我走咗4年，即係6月30號到尋日，咁啊，即係都百般交集啊，即係做咗離散族群嘅一員啦。咁今日個話題就係7月1號，香港離散族群並不孤單。咁我知道咧，你有養寵物嘅喺香港嚇。係嘅，咁啊，首先祝我哋嘅呢一個生日快樂。咁啊，當然就唔係指緊我哋嘅特區啦，我哋加拿大呢邊咧，加拿大好似178週年，係啦。咁所以咧就即係都要恭賀加拿大呢一個178週年啦。咁咧我以前咧就即係7月1號咧百感交集。點解咧？其實我以前咧香港咧就有2隻吉娃娃嘅，咁啊，咁咧好細嘅狗仔啦，好細嘅狗仔啊。咁但係你冇理佢細喎，佢由元朗警署行到元朗西鐵站咧，研究過咧都係只需要15至20分鐘嘅啫喎，係唔需要45分鐘咧先去到由元朗警署去到元朗西鐵站。咁我唔知點解721啲警察係要45分鐘啦。不如攞高少少啦，俾啲聽眾睇到你做啲咩。呢2隻吉娃娃咧就啱啱今日咧攞埋呢個啦。嗱，呢2隻吉娃娃咧就係今日啱啱新到屋企嘅。頭先咧，阿 Edge 咧就問我：哇，你有盒嘢你寄嚟喎，係啲乜咧？就係呢2隻狗啦。咁我嗰陣時就有2隻狗嘅。咁我覺得其實最令我痛心嘅地方咧，就係我哋離散族群咧，即係唔捨得家人，自然啦，因為我哋翻唔到去。但係我2隻狗當時都年紀大，其實都帶唔到佢過嚟。咁你寄人籬下係嘛？你又去人哋度住，仲養狗，唔係啩？咁所以咧，其實我都知道我臨尾嗰晚咧，我同佢哋真係相依咧。真係好唔捨得，咁結果佢哋分別於2022年尾同埋2023年尾咧，就終於離世啦。一隻14歲，一隻真係11歲啫。咁15歲，咁即係我覺得其實有陣時我都唔想啊，即係我覺得呢啲狗咁得意，好細隻，其實即係一個手板就揸到。其實講真。吉娃娃係真係好細隻，真係咁大隻嘅啫，或者大隻啲，好似呢個大隻啲嘅。係啦，但係即係我唔想用狗嚟形容，即係侮辱啲狗啊！即係所以我有陣時都覺得，點解要叫警察做狗咧？侮辱晒啲狗啊！所以我諗我即係有陣時都要改善下。咁但係我覺得嚟咗加拿大呢度，即係你問我個人係咪？即係輕鬆咗、開心咗咧，可能係嘅。唔係你知唔知？即係我哋坐車翻嚟，你依家我哋直播嘅地方啦，講我喂，其實咧，我計過咗，你應該朋友圈咧，你當我10倍，因為我唔講嘢，平時即係做節目先講嘢。哇！我計下，喂，全個多倫多你應該當我10倍朋友，並不孤單啊。因為多倫多咧就好多有好心人啦，係即係走過嚟同我打招呼啦、傾偈啦。咁我都預咗3、5、7次，我諗都差唔多10次啊。有人走過嚟無端端咧就塞一啲嘢落我隻手度走咗喎。咁我揾唔翻佢喎。6、4當日6月1號嗰日咧 ，exactly 就有呢件事發生。佢塞咗樣嘢俾我。淨係俾你嘅，佢講明，跟住佢走咗，跟住咁我走咗睇下咩嚟㗎啦，100蚊加幣，即係其實都有好多支持你啦，係啦，因為佢問清楚，咪俾我定俾個
第二啲機構，咁佢想俾我，咁所以我好感激呢位朋友啦。咁間唔中都有遇到呢啲情況嘅，咁我覺得即係嚟咗呢度係識咗好多朋友，但係即係至親啊或者至愛嘅地方咧，其實就真係遠離咗，真係好唔捨得，好想翻去。咁我唔知你有冇呢個感覺？咁我咪同你又頭先食嘢嗰陣時講啦，即係當你係經過一個精心嘅計算之後，咁我哋講緊係咪世界香港論壇可以翻去啦？但係要做好多，即係講得核突啲叫身後事，即係如果出咗事嘅時候咧會點？即係嗰個機制一定要即刻可以得嘅，因為變咗就係你信佢嗰個1.0模式咧，就真係死得人啦。我講一國兩制，咁依家2.0嗰個咧都冇咁殘，而家去到3.0咁滯，即係佢講到話依家軟對抗啊嘛，咁你都講緊都拉晒啦啲人係嘛？即係你講到入境係可能未必入到，即係英國嗰個女 MP 啦，想入去探個孫啦，探個仔啊，即係教 Hong Kong 要教佛教嘅，咁啊就係唔俾佢入去，就係唔俾。咁呢個好人事，因為如果有啲講嘢好多啊，咁你未入到，即係落機，跟住你未入香港境，跟住的你搭一班機去北京秦城監獄嗰度坐翻10年啊，咁可能係咁。你都幾大想頭，你想入秦城監獄嗰度唔係人，唔係普通人啊。係啊，即係事實上嚟計咧，我頭先同佢講，軟對抗咧就冇定義嘅。我嗰日喺度睇前面嘅電視機，咁樣咧就講咩咧？阿鄧炳強話軟對抗咧就係自己用假消息啊，去呢啲消息係假嘅。嗱，當然建設性嘅意見係俾政府佢哋非常之歡迎嘅建設性啊。咁但係咧假消息，然之後煽動人哋，令到人哋對特區政府冇信任，或者對國家冇信任，或者憎恨討厭，嗱呢啲就叫軟對抗喎。咁係咪犯法咧？佢又唔講嘅喎。喂，信心同人心係互動啊嘛，咁你冇對你鄧炳強講啲嘢冇信心，咁我就係冇信心咯。對你李家超講嘅嘢冇信心，你講緊即係尋晚喺銅鑼灣整個嗰啲裝甲車咧，好貴一架嗰啲咧。哦，佢而家唔用我哋嗰陣時，因為咧我記得2019年11月17號，我哋喺 Poly 出邊咧打爆咗2架銳武啊！佢哋而家用大陸牌子國產啦，嗰啲叫劍齒啊，劍齒虎裝甲車嗱，whatever，即係嘥氣啦！邊有人敢出嚟示威啊？咁你話你唔信鄧炳強唔緊要喎，我哋而家讀緊法律啊嘛。咁我哋信律政司司長啦，律政司司長 define 咗咩叫軟對抗喎，竟然，佢話第一樣嘢，攞住隻假嘅 Chihuahua 翻香港係軟對抗，肯定。梗係啦，你第一點解你要攞隻假嘅毛公仔啊？咩？你假嘅狗啊，假狗，咁你即係話假嘢，警察係用假狗，喂，咁你即係話佢係狗。係啊，你話人哋係狗。都唔緊要啦，你拎隻真啊嘛，你仲要假嘅。呢隻俾得人多啲睇，點解有衫着好似咁得意嘅？係啊，怕凍嘅呢個係。呢隻怕凍嘅，因為咧我即係香港啲某一種職業嘅人士咧，好得意嘅喎。係。佢咧就播佢哋呢啲點樣去反恐啊，即係嗰啲即係 PD 嗰啲叫SDU 啊，即係叫做飛虎隊啊點樣？但係又好容易喺示威現場咧就受傷嘅喎，嗰啲職業嗰啲人士。咁咧，所以咧就要着翻件衫啦，你知啊，即係佢哋中意着嗰啲戰術背心啊嘛。呢集真係可圈可點，平時都唔講呢啲，不過唔緊要啦。7·1國慶你想講乜就咁啦。梗係啦，我哋呢啲自由奔放啊嘛，即係我覺得事實上係嘅，真係，即係我哋離開咗香港，我哋軟對抗啊，阿邊個講啊？呢一個林定國佢話你要有個 presentation， 呢個 presentation。或者呢個 information， 即係要令到呢個陳述啦，係要唔客觀、唔正確。好啦，第二就係你嘅消息係要假嘅。第三就係你嘅 intention， 你嘅動機或者你嗰個 motive 啊，係要令人憎恨政府、製造分裂、
好似講到好有法理依據咁樣啦。我覺得即係我唔知係精神分裂，即係佢講啲咁嘅嘢，因為依家始終即係特區政府啲官員啦，人工高，福利好，即係李家超雖然俾人制裁啊，俾美國 US Treasury 啦，咁但係你講緊50幾60萬港幣一個月係嘛？即係你佢就咁樣嘅，好似話40幾萬，不過未連嗰啲咩津貼啊，喂連埋津貼好威㗎，又係啊，係嘛？佢高人工過美國總統啦、英國首相啦，所有你諗得出嘅，都好似低過新加坡少少嘅啫。我真係覺得咧，如果佢哋出糧係喺張台度數銀紙咧，好似跛豪嗰個年代、南江嗰啲咁，其實我唔知個心態係點，即係我已經係香港最大啦，咁係咁數。其實我都好心理不平衡啊嘛，其實係咁數錢。你講就係咁講啫，即係佢話自己數錢，即係如果你阿林，即係佢李家超做咗3年幾啦，一個月當有50萬啊，俾少咗佢50萬啦，我一年600萬一年咧就600萬咯，咁3年就1800萬，俾1000蚊紙你都有埋數啦，所以你唔使擔心嘅，佢有銀行，佢老婆嘅銀行咧就會收納呢筆錢嘅，只不過我就覺得乜嘢叫軟對抗，即係你要拉嘅人拉晒，同埋你最毒個招債王之風個招。坐完可以再坐，即係要講下呢單嘢，即係好攞命呢單嘢。人哋臨尾就嚟出獄，仲差1-2年，你就突然間告人哋，所以我真係唔知道會唔會佢針對某一啲人，譬如話戴耀廷咁啊，喂10年坐咁少唔得喎，咁啊臨尾先告你，咁佢又真係得嘅喎。我希望唔好啦，即係已經大教授出嚟都成70歲，如果你講緊接近㗎啦。其實絕對係啦，你如果咁計嘅話，阿黃之鋒出到嚟可能都40幾㗎啦，即係已經不再是乜嘢。不過特區即係我覺得所謂特區政府咧，即係好容易令到人啊，即係覺得精神分裂啊！即係佢成日話，我琴日睇新聞，佢話加拿大咧就唔知做咗啲乜嘢，就禁止海康威視嘅攝影嘅技能啊、技術啦、公司啊喺加拿大營運喎。咁佢話人哋犯國安法喎，即係泛化國安法。但係咧，佢我睇有線嘅咋。佢之前嗰單新聞咧就係阿鄧炳強喺度講咧，好多嘢都同國安有關㗎。去廁所，原來你做清潔工，我媽做清潔㗎嘛。你做清潔工咧，如果你見到個廁所門後邊，如果寫咗一啲字句係有違反國安嘅，你都要即刻有責任㗎。即係辱警嘅嘢啦，嘅字句啦。唔係，咁你可能寫住共產黨結束一黨專政咁樣。咁其實喂，咁咩嘢？你先係犯國安法，即係你係泛化國安法喎。即係製造一個好恐怖嘅居住環境喺香港。其實你unprecedented。一來係啦，二來就係即係有陣時咧，即係信人咧就唔好啦，信狗仔咧就好過信人㗎。點解咧？因為香港而家個政府咧，大家唔知覺唔覺得咧，人與人之間嗰種有一種嘅，你以前關心下你啲鄰居都 OK 啊。你而家關心佢，喂點啊？好耐冇見過你咯喎！你點知佢咪問你攞料？陣間你話原來要去房署告發你，話你冇用間公屋又點，係成日提倡互相篤灰，互相去舉報嚇。咁呢個係令人即係極之震驚嘅，即係人與人之間咧冇咗嗰種信任，所以點解啲人中意養動物啊？攞分高少少。點解啲人中意養動物？聽眾觀眾可以睇。隻狗仔咧就最啱咧派博。我知你今日咧好有感觸係嘛？梗係啦，因為我係即係好難先揾到2隻 Chihuahua 嘅公仔嘅呢邊。咁Amazon 呢個都好似啊，即係好似狗仔啊。咁呢個 Amazon 咧就係我最中意，即係唔係最中意呢個狗仔，我中意啫，我唔係中意 Amazon。只不過我覺得事實上真係㗎喎，即係我對動物嘅信任多過信人，人與人之間嗰種恐怖。你而家佢哋幾個同事之間傾偈識閒談，你唔敢講真話。你點知邊個會告發你？你點知邊個？香港好多間諜㗎嘛？佢話咯。咁所以你點知邊個間諜啊？好驚！
跟住咧，個3個女士啊，犀利啦！我哋3個犀利嘅女士啊，就係俾我首先呢一個叫做呢個運輸及物流局長啊，唔識㗎啦嗰呢啲。一個叫做呢一個叫做唔記得咗嗱，我先講另一個羅淑佩，你識啦？羅淑佩就係呢個文體旅局長。係。喂，原來我淨係識阿蔡若蓮。嗱，蔡若蓮就叫人哋唔可以教育。去美國國慶，好似話 Yes。咁如果加拿大國慶咁點算啦？香港有30幾萬加拿大人喎，好似。Yeah。咁我慶祝得嘅咧。好啦，第二就係羅淑佩咧。你知唔知美國國慶咧 end up 係今年係多人去，因為佢講呢句咁嘅即係廢話之後啊，多人去咗。我問翻記者朋友，但係聽聞話政府只係派呢一個商經局局長邱應華去，而只係講咗幾句好即係鬧tariff 啊嗰啲咁嘅嘢喎。但係咁佢去佢算係咁你冇乜 business etiquette 喎？人哋美國國慶你去鬧人，即係呢啲又係我只可以講即係戇居係嘛？嗰個字叫。我唔知咪戇居啊，我淨呢個叫法國大餐咯。咁啊，即係多咩魚啦？係。咁粗口我哋唔講啦，呢我哋唔講啦，係啦，即係法國大餐。係。即係咁啊，羅淑佩喎，你文體類喎。係。咁啊，譬如話講下啲即係咩公園啊嗰啲啦。係。可能第日去公園帶隻狗都唔得喎？點解咧？佢話啊嘛，即係如果你嘅表演，譬如話紅館啊，咩啟德體育園，你嘅舞台劇啊嗰啲嘢有任何國安成分危險啊國安啊，即係譬如話有啲會好討厭嘅人啊，例如假設啊黃喜咁啊，上去做下節目，上去做下話劇咁啊，又唔得㗎喎。嘲笑下啲政府啲嘢。嗰陣時啊，陳淑莊嗰陣時以前佢做話劇㗎嘛。佢要翻嚟做舞台劇，可能又唔得㗎咯噃。咁即係入境都唔俾啊！好恐怖㗎，其實即係搞到成個香港咧，就係咁恐怖。即係呢個陳美寶啊，我記得就運輸及物流局局長陳美寶啊，佢話你知唔知而家咧搭地鐵啦、的士啊、機場啦都有國安風險喎。咁機場有可能我理解嘅，即係你知啦。我記得我哋8月12號啊，2019年咧就佔領咗個機場。係。咁但係的士有國安風險喎，所以而家的士佬咧，即係佢唔會同你講嘢㗎，因為㗎啦問題就係佢驚啊。佢點知你係咪啊？或者你想同個的士佬傾多幾句時事？以前好興啊嘛，一上去的士，唉搞錯啊，冇搞錯，嗰個林鄭月娥，個的士佬會答覆你。係啦，其實都嘥氣嘅。費事和應嚇。要我哋學阿拉伯文咯，係咪多餘啊？喂，咁而家啲的士佬真係唔同你講嘅，因為人與人之間冇咗嗰種信任啊，所以我點解我咁一來我2隻狗已經離世啦，二來就係我好懷念即係人，即係嗰種人同人之間嗰種真摯嘅相處。喺香港而家係好難嘅。以我所知咧，你以前喺香港都有一隻狗嘅喎。係。咁啊，同埋你都好愛惜動物嘅喎，好似有啲狗場，你間唔中都會幫下手啊，去嗰度。咁你點樣睇呢個人同動物同埋人同人之間係因為呢幾年而嘅變化咧？咁啊，我有個朋友啊送咗一隻電子狗俾我，即係嚟咗呢4年裏邊啦，咁都呢啲叫心靈排毒啦，係嘛？咁啊，不過我唔知啊，你知你睇唔到啊，睇唔到嘢啊，但係咧喺你哋法學院嗰個 group 咧嗰度咧，我有時 share 啲 message 就係好多 Snoopy， 即係呢啲係我啲心靈排毒。咁因為咧有時我哋做一啲抗爭嘅嘢，其實好 stressful， 即係壓力都好大。係啊。咁嚟緊當然啦，有世界香港論壇，即係當支聯會一開始佢要開審嘅時候咧，我就搞啦。咁啊，到時我要揾你啦。咁啊，另外即係有時要 share 啲好 silly 嘅嘢咁啊就係啲 Snoopy 嘅嘢，即係減壓嘅。其實嗰樣嘢，咁因為個世界你而家你對準翻個政權啦，其實特別係即係你想去，你知道黎智英先生嗰個案係冤案兼係
好有機會係出唔到嚟啊。咁但係我哋又要喺海外要做一啲聲援嘅嘢，咁變咗嚟講，好似你樣嘢你都要去試，因為永遠都唔知道邊樣嘢係最後可以得。等於即係嗰兩位加拿大嘅 Michaels，咁最後就係同咗中共去傾掂數，就兩個 Michael 換一個孟晚舟咯。所以即係依家做嘅嘢咧，我唔會覺得係白費，即係論壇又好，或者佢哋海外一啲組織去做嘅嘢，咁我哋冇咁叻啦，我哋做啲嘢係叫做借力咯。譬如話 Global Plan Movement 係一個借力嘅嘢啦，人做唔到嘅嘢，咁上帝出手啦，即係有好多嘢我自己咁睇。當然係嘅，但係其實以前嚟計咧，即係我哋硬嘅嘢做唔到，我哋咪做啲軟性嘅工作咯。遠啲又唔係好遠，即係即係話我哋軟對抗啊嘛，遠地啦。例如我個朋友黃文軒啊，黃文軒咧就曾經即係喺現場多個次救援我啦，我都同佢即係都 friend 咗嘅。係邊位嚟嘅？黃文軒咧，其實佢係一個區議員沙田嘅，就係2019年選中咗嘅。咁後來佢辭咗職啦，當然。咁我自己喺深水埗開書店喎。好旺嘅。咁所以咧就，我覺得佢而家喺邊啊？佢而家喺香港。佢冇案在身嘅。咁佢仍然堅守香港呢個陣地。我頭先同阿 Edwin 講，我話喂，其實我哋要翻香港唔難嘅。咪搞掂啲身後事先啦，即係你搞掂你搞掂啲身後事，你整翻幾份第日可能我成為律師之後，你先幫襯我整個 will。好得，呢個好簡單。跟住咧就整個 power of attorney，咁咧你就搞掂咗。跟住我哋可以做啲咩咧？有樣嘢可以做嘅。我哋去呢一個好似240號啊，呢個聖 George Street 啊，如果冇記錯咧，就係中國領事館啊，多倫多啊，我哋可以入去同佢講，我哋而家投降啦，我哋投降，我哋而家咧後悔改咁我哋可唔可以俾我翻香港啊？咁我哋至多同你合作咁可能我有機會翻到去喎。即係如果你真係好想翻去，咁但係要我出賣人格咧，即係有陣時，即使我諗我唔會咯，因為狗係即係我覺得狗係好忠心嘅。咁我唔好理嗱，警察你唔係狗啊，我係狗，我好忠心嘅，我忠心於自己嘅信念，所以我係唔會咁做嘅。咁我都希望即係你同我有一日係光明正大翻到香港，然之後咧就係搞我哋想搞嘅嘢。其實我哋呢度人脈都有少少，咁可以帶啲生意賣下加拿大嘅木咁都幾好㗎。其實嗱，我想講一講咧，2018年有位 journalist 係沙地阿拉伯嘅記者，叫 Jamal Khashoggi 啦嚇，咁佢就係喺土耳其嘅沙地阿拉伯領事館裏邊咧，就俾人咧斬開十幾件啦嚇。咁即係咧，你入到去個領事館，即係佢哋有領事保護權嘅。咁如果係一啲好癲嘅極權國家咧，係可以斬開你幾廿碌而你真係冇嘢可以做喺個領事館裏邊。我冇話邊個領事館，我話極權嘅領事館係可以斬開你幾廿碌啫，然後就佢又冇事啊，你就大件事啊！即係你唔係 Iron Man 可以砌翻出嚟。咁真係好難講㗎，所以咧，即係有陣時我聽聞話有啲香港人咧入去咧唔見咗特區護照咧，係去寄去咯，寄去俾佢好似。即係寄去咧，你就會可能好啲咯。你諗下 Manchester 曼徹斯特嗰度。有個抗爭者，即係年幾2年前啫嘛，佢大陸個大使館啲官員想扯佢入去，扯佢係咪打到佢塊面豬頭咁樣咯？真係發生過，即係睇住係打，即係佢啲影埋出嚟啊嘛。咁你諗下，如果係冇鏡頭之下，你會點咧？但係咧，英國政府非常之軟對抗軟弱軟對抗，要講下呢單嘢。佢係完全冇譴責嗰位
嗰位領事館人員啊，最尾呢位領事館人員，大陸話因為佢已經完成咗佢嘅即係個 term，咁你就翻咗第二度啦，翻大陸。喂，咁其實真係好難講喎，即係點樣叫做完成咗個 term 定係點樣又唔罰？即係我哋有陣時去領事館示威咧，好得意㗎，你會見到咧，永遠出邊有一架保安車。嗱，加拿大中國領事館啦，一架保安車，即係佢哋啲特務啦，但係唔係喎，裏邊佢哋我見到啫，即係我盲噶嘛，但係人哋話俾我知，裏邊坐喺個車裏邊，佢開咗個嗰啲叫引擎啊，即係有冷氣啦，冇熱啊嘛，裏邊坐嗰個唔係中國人嚟㗎，係印度人嚟㗎喎，通常係咩個樣 ？OK， 咁點解咧？點解？中國好大，有啲唔係似華漢文化嘅人。哦，咁啊，你知我哋五族共和嘅，咁可能係新疆嗰邊，或者喺你知其實講真，西藏有陣時再入嗰啲人咧，都似你印度人嘅，因為似佢哋本身係同種嘅，咁所以我哋覺得7月1號咧大日子啦，即係除咗我哋加拿大國慶啦，有嗰個區就成立28啊，好似28喎又係，係講會28。你咪計咯，1997到依家咯嚇。咁你原來81都係大件事喎，71都係大件事喎，建黨節喎，你知唔知啊？中國共產黨建黨啊！我真係唔識啦。嗱，71就建黨，81就建軍，建軍節。咁所以咧，佢好似為咗大家嘅，令到大家有少少硬起嚟啊！即係唔好話成日軟對抗啦，硬起嚟。哇！今次香港嗰場戲碼犀利啊！真係你真係唔知啊！我哋嘅自主研發嘅呢一個叫山東號航空母艦啊，戰鬥群啊，我唔知呢個嚟咗香港，星期4啊，未嚟緊，咁咧就大家可以用微信公眾號咧上去參觀，不過咧飛已經訂晒啦。咁樣即係我想講就係即係你用軍事，其實你嗰啲咩柴油咩啊？航空母艦啊，咁樣即係我都唔知道有幾犀利啦。不過我淨係覺得，即係如果一個人淨係靠武力，淨係靠警察去鎮壓，一個阿伯無厘啦更舉起一張牌仔啫。吳本篤咯，吳本篤1分鐘俾人拉走咗，係上警車啊，好似。哦，咁樣就咁就已經，佢放佢嘅，佢唔會告佢嘅，即係好簡單。黃婆婆而家呢排間唔中都至少出現咗，少啦。今日出現係得陳玉蓮啊，阿蓮姐。係啊，李長毛啊，前社民連。李長毛咁啊，咁同埋好老實講句，佢而家要拉嘅人拉晒，佢用硬嘅方式、軟嘅方式，用軟對抗啊。例如你黃店嘅，咪日日查你牌咯。書店嘅咪日日走嚟 check 下你啲 banner 啊，同埋你知唔知而家通過咗條新法例啊嘛，就係話食環署啊，或者康文署啊，食環啊，應該話你任何嘢啊，譬如話你啲餐廳啊，你啲食肆啊，公眾娛樂牌照嘅場所啊，甚至乎殯儀館啊，都要遵守國安法喎。佢認為殯儀館點遵守咧？個人都唔喺度啦。我想問。如果佢一個黃絲死咗，咁然之後你就擺個設靈，然之後俾人排隊入去，咁啊咪令人勾起黑暴啊？喂，咁好大件事噶喎，咁其實唔係咁好啦嘛。咁所以咧，佢咪要即係用鄧炳強嘅詞語，就係呢啲就叫法律嘅短板啊！要解決呢啲嘅短板咧，就要立法，唔俾你哋。即係殯儀業啊，都受到影響啊！即係佢支持民主自由嘅人，如果佢過咗身，裏邊即係佢貼啲咩嘢都要監管啊！我會㗎，即係即係如果一個大家喺民主界好出名嘅人，假時間或者喺抗爭期間好出名嘅人，佢走咗，咁然之後你貼喺叫做永垂不朽，咁啊大鑊啦！點解咧？
即係你話 Mark 真係諗得好通透。抗爭永垂不朽，咁仲得掂嘅？咁，所以你話啦，佢哋而家連咁樣啊都咩？仲有喎，食環之慘就係唔單止管真正嘅殯儀業，亦都管埋動物嘅殯儀，即係有動物殯儀服務噶嘛。係。咁所以咧就我用過啦，係。咁其實都好恐怖㗎。即係本來我咧自己即係雖然加拿大我哋加拿大西方國家咧係自由言論嘅，咁咧就冇乜所謂。不過我想講咧，有一次咧我就參加呢一個同朋友去街住佢話：喂，你可唔可以等我一陣？我話咩事啊？我而家想去殯儀館買啲嘢。係。我就話殯儀館，加拿大殯儀館係啦，講緊。我話殯儀館有嘢賣嘅咩？跟住佢帶咗我入去咯喎，跟住佢就話啦：我想買個嗰啲磁貼喺棺材個側邊，或者揼喺棺材裏邊嗰啲天使啊、瑪利亞嗰啲咩？跟住我話你買嚟做乜嘢？佢話買嚟因為要貼喺屋企嘅雪櫃嗰度。佢話佢500毫金嘅。跟住佢就介紹我建議我去摸佢個棺材喎。咁我就真係走去摸啦。咁咧就我都驚嘅，但係我摸係覺得幾靚喎，幾得意喎。跟住我就問嗰個經紀：我話呢啲木係大陸定係呢度㗎？嘿，我哋加拿大大把靚木啦，咁我哋用加拿大。喂，本來我哋想引進一啲即係商業嘢翻大陸，即係翻香港啊，諗住其中一 part 就係引進呢個加拿大靚木嘅棺木。哎呀，而家唔得，因為咧可能犯國安啊，因為咁樣，所以我好驚啊！即係即係我哋雖然講得好似好輕鬆咁，係咁，即係講緊即係都好沉重嘅。其實香港人就唔講嘢啦。咁我哋而家喺香港以外嘅香港啦，咁就即係乜都講下啦。不過我有個 point 我想講下，英國皇家鑄幣廠嗰度咧 ，unfortunately， 即係似乎咧佢都係會俾佢去綠燈啊，就係搞個超級中國大使館喺倫敦。咁你就成個歐洲咧，其實就好驚。即係我喺加拿大多倫多呢度咧，即係都領教過有3個呢啲咁嘅大陸嗰啲警察館啊。喺多倫多嗰度運作，即係嗰個運作方法好簡單。邊個大陸話要去捉邊個，咁你捉咗個人擺喺嗰個 store 嘅後邊，咁跟住就擺你入去個貨櫃，咁啊運得翻大陸，未必要整死你。點解你講到咁似孫中山倫敦蒙難記咁樣嘅事情咧？就係咁樣，就係運咗你翻去，跟住你去到幾個禮拜或者1、2個月之後，咁你又已經係大陸某個監獄度，跟住盤問緊你咯。其實呢個咧就真係好危險啊！你睇翻啦，捷克嗰單嘢，即係都好離譜啦。佢冇否認喎。咪捷克嗰單嘢你講下啦，我捷克嗰單嘢咧就係佢哋原來台灣副總統蕭美琴咧我冇話台灣有個國家，我只係話台灣副總統蕭美琴咧就去咗捷克。咁點知咧？咁大陸嗰啲領事館人員咧、大使館人員咧就要追查佢去咗邊度啦。原來專登咧就安排一次撞車，諗住撞落去蕭美琴架車嗰度，衝紅燈扮意外。不過目標係想恐嚇佢，唔係想整死佢。咁而捷克嘅情報部門咧，首長承認咗佢哋有呢一個嘅線報，而美國國會亦都討論咗呢件事情，即係話其實但係大陸冇否認喎，大陸話唔好炒作啫喎。嗱，咁其實一個咁細嘅捷克領事館都可以咁，一個地下邊有齊所有嘅交通通訊電纜，包括同美國嘅大銀行、美國嘅華爾街同埋聯儲局嘅電線電纜喺呢一個鑄幣廠下邊喎。Exactly。咁即係我覺得嗰種幾危險，同埋對面嗰啲人，你坐喺我哋而家發現咧，中國領事館咧多倫多咧出邊多咗好多攝影機。咁其實嗰度佢又搞唔到嘢，即係聖 George 嗰條街就我清楚啦，我哋嗰度好窄嘅啫。不過嗰度佢搞唔到啲咩嘢。不過就係你要記住，嗰度鑄幣廠嗰度咧係
金融中心嚟嘅，係嗰度其實即係我覺得大家香港人我有幾千人去過嗰度示威啦。咁如果工黨係堅持要親近我哋中國嘅偉大嘅外交思想超前300年嘅習主席嘅，咁我哋唔反對。不過即係你咁樣起個廠，其實對於隔離好似周邊有好多英國人咧，我覺得佢啦做 interrogation room 可以整10個8個都得，即係成個歐洲即係學型，即係中國10大學型，其中一項就五馬分屍啦嚇。咁有好多有啲無影凳啊、老虎凳啊，好多古靈精怪嘢，即係去虐待一個人啊。咁呢個我其實我真係驚，即係你知道佢嗰種做法同埋佢嗰個 human rights 個 track record 係咁差嘅時候，即係我唔知英國諗緊啲乜嘢嘢，亦都係即係依家個首相啦，咁耐佢都唔去見黎生個仔，即係 Sebastian。我真係我唔係好明，即係你話我即係 repeat 講都係要講嘅呢樣嘢。其實都係嘅，即係英國人，即係工黨咧，真係我哋好多朋友移民咗英國啦。其實我哋都施咗壓啦，唔知香港人咧，其他鄰居都施壓，即係但係似乎英國都係即係不變咯。即係你睇翻話説香港被制裁嘅官員，即係12再加幾多個啦？前嗰排即係上年有加。因咩兵今次有榜上有名，唔係即係佢係頒咗個乜紫荊獎俾佢，咁就杜麗冰啊，杜麗冰嚇佢。杜麗冰咁，但係個問題就係我哋即係英國嘅美國嘅制裁有成10幾個啦。但係英國好似冇啊，因為你要記住香港人同英國嘅關係即係接近好多喎，仔女送去英國多過送去美國嘅喎。同埋我亦都唔明㗎，即係我哋忠心嘅僕人梗係要宗主我哋嘅宗主國，咁我梗係中國啦。但係點解仲可以送啲仔女去英國讀書，係用即係公務員啊，係用政府嘅錢嘅咧？但係又改去送去清華、北京啊嘛，你送去北京咁，你應該要送去北京。即係而家呢個傳統都仲未改。冇啊！喂，點解要送去英國啊？點解送去英國唔使要可以資助佢哋？送去北京冇歷史遺留嘅問題咯，就係有改咯。咁你愛國啊嘛？你愛國呢啲咪軟對抗咯？即係做呢個政策嘅政府部門啊，即係呢個公務員。咁佢為佢自己私利咯，即係依家香港啲官員都好，即係講得核突啲嘅就係盲嘅都睇到。咁我睇到，我連國家機密我都睇到㗎。咁即係佢哋完全係即係亂植咯。即係你揸住個支，即係你警察揸住個支，原來係 AR-15嚟嘅，即係 MP5 嗰啲，即係唔係會用紅星槍㗎？你放心。佢手槍就唔用左輪咯，用紅星咯。即係我只係覺得事實上咧，如果你哋即係軟對抗咧，就唔係淨係係於市民，而軟對抗咧就俾你搞到咧所有嘅政黨嘅社記冇啦。嗱，講一講啦，尋日都講咗好多㗎啦，其實就係我覺得都係叫做光榮咁樣結束啦。即係寶瑩姐做得好好，即係嗰個 press conference。咁你又見到黃浩銘出嚟啦，同埋岑子傑阿牛呢啲，即係佢哋做得好好。岑子傑我覺得真係好有勇氣，因為佢係47人案國安法，佢認完出嚟嘅公眾露面嘅唯一一人。佢冇講啲咩嘢啫。係啦，佢冇講嘢，但係個問題就係我自己所屬嘅民主黨竟然到而家佢要執笠啦，佢要解散，佢唔向人哋交代點解乜嘢原因要解散？政治壓力嘛，其實佢冇咁講。卿姐唔講嘛。咁阿希做主席。Monkey 呢個叫咩希啊？羅唔知咩希啦。希啦，總之係希。係啦。咁Monkey 哥咧就即係我都要 WhatsApp 問下佢嘅，真係要，即係點解解散你又唔通知我哋？即係我哋都係會員啦，咁你都要通知聲。即係我覺得7·1你仲要喎，你即係唔知攞景定贈慶啊？你啲中資公司，即係你要軟對抗，你解散人哋啲民主黨嗰啲組織算啦。
但係你唔好攞勁啊！你知點解 City Super 嗰個 City Super 執笠喎，華潤噶嘛 City Super 係6月30號執笠喎，即係邊日唔揀你要揀嗰日，你6月1號唔得嘅，6月15號、6月25號唔得，係要揀6、3嚟同你振興喎。你知唔知國安法唔係7月1號生效嘅？國安法係5年前嘅6月30號晚上11點生效噶嘛？你邊要揀嗰日啊？你係想代表咩？呢啲咪軟對抗咯？你華潤軟對抗我，你阿鄧炳華，你快啲 take action 啊！阿桂華哥，阿李桂華，你快啲 take action 啊！真係我真係咁樣咯，就咁樣啦。係，不過即係都係嗰句啦。依家香港因為有啲人話習近平又失勢嗰啲，我唔知啊，好多陰謀論啦嚇。咁就香港嗰班出緊咁高人工嗰啲就繼續去嗱嗰個即係我哋法理學 evidence law 係咪 hearsay 有樣嘢啊？即係佢係噏得就噏啦，冇乜證據嘅。其實即係佢係咁要，即係我講緊特區政府。事實上係唔需要證據噶嘛，因為講真，佢覺得你係就係啊。嗰本先我最興就係嗰幾個插畫嗰個羊村繪本。係啊，其實呢啲故事冤獄嚟㗎，嗰個完全係好多時都出現㗎啦。以前睇6、4嗰啲書都係用森林嚟代表㗎。咁你伊索寓言全部都係諷刺式㗎。咁點解又俾咧？即係其實好老實嗰句，一個咁嘅地方，而你覺得有法治、有言論自由，講 common law，咁我係無言以對嘅，因為我讀完加拿大嘅法律之後，我認為香港係冇法律意義㗎啦。咁但係即係冇法律可言，即係特別如果你係涉及國安嗰啲咧，其實就冇得傾啦。但係我想問你咩叫涉及國安啊？咁我帶2隻狗毛公仔咁樣。佢話就係咯。其實佢話係㗎啦，即係咁點解你要用蘋果電話唔用華為啊？你政府官員點解用 Windows 唔用佢哋大陸創造嗰啲operation system？ 喂，其實所有嘢你要講到係國安就係國安。但係你話人哋外國乜嘢都係泛化國安嚟推呢個貿易壁壘，咁又係你噏嘅。咁所以我哋有陣時身為喺外咧，即係不過咁樣有4種鄧炳強話有4種人士咧係會危及國安嘅。第一就係外國勢力啦，第二就喺香港搞軟對抗嘅人啦，第三就係流亡海外嘅人士，係成日要講啲説話，係搞港獨，同埋要求制裁敵對。我諗你唔係啦，係嘛？你都唔係啊！你俾我即係軟化到即係要翻香港講1國2制1.0咁滯。我係啊，我唔介意翻香港㗎，但係即係我想講，如果我翻香港帶埋呢2隻嘢，希望你哋唔好拉我咯。即係我唔係侮辱警察㗎，我好中意警察㗎，睇得太多新紮師兄啊，啲警察真係好好㗎。真到時嘅警察都唔係香港人啦，依家你知唔知佢又降低咗嗰個入職條件，即係好似考試都唔使考，即係面試都即係筆試，你嗰個學業成績唔係好緊要。即係面試咁啊搞掂，係好離譜啊！依家係我話俾你知，你真係，我唔可以咁講。我以前做交通意外啦，做警察嗰啲做啲 case 啊，你睇下警察嗰啲落嗰啲口供啊，10幾年前一行中文字12個字至14個字都錯足5、6個㗎，即係不停寫錯字㗎。中文喎，你唔好叫佢寫英文，你叫佢寫英文咧，佢更錯。所以中文已經錯㗎啦，所以你仲降低，仲有人問啊，喺立法會問啊，佢話我哋香港有咁多駐港部隊退役㗎啦，點解唔可以揾嗰啲退役咗嘅駐港部隊嚟做香港嘅紀律部隊成員咧？佢哋已經受足訓練。呢個立法會議員講，即係全部就係一條龍，同埋個 system 佢自己益翻自己人。
咁啊，如果你話紀律部隊咪請內地嗰啲，依家都有啦，基本上係咪？而家有，即係你係懲教、消防、海關，乜都有。仲有我都唔記得邊幾個啦。有6大紀律部隊嘅，咁樣咧就即係係啦。我諗有個部隊佢唔會請大陸人嘅，佢紀律部隊嘅，叫做飛行服務隊。佢係6大紀律部隊之一嚟嘅，under 鄧炳強。啲英文聽錯咗係咪？咁即係大件事，即係佢聽唔明。哦，咁啊有機會㗎，即係你知啦，即係揸飛機要即係揸直升機都好啦，都要識啲嗰啲 term 有陣時，加埋用嗰啲佢嗰啲叫對講機啊，啲聲出嚟嘅音質差啊嘛，即係真係冇乜音質㗎嘛。嗱，我想講一個笑話，跟住你 wrap up 好嘛？好啊。嗱，即係咧，其實咧，香港人啲英文咧未必咁叻嘅，有時咁聽聞 ，Hi Bob Crawford 係一位牧師 ，How are you Bob？ 入嚟睇我哋做節目。多謝。Bob, if you are listening now, I'll give you a call. Happy Independence Day soon。美國而家住喺夏威夷，咁啊，香港啲人咧啲英文程度未必咁高，咁想講就係話有個人咧去 interview 某份工啦。咁佢就本來嗰個 interview 嗰個人就係話咧 ，please sit down， 叫你坐低。咁佢就走咗去熄晒啲燈，佢以為你話 please 熄燈，咁啊去熄晒成個即係 interview 間房嗰啲燈啊嘛，係 please 熄燈，係 please sit down， 咁佢去熄燈。咁我好驚咧，就係點解你話咧唔可以飛行服務隊咧係咁，即係你聽錯咗好大件事，即係轉左同右。撞山都似，其實絕對係啊，所以我諗我哋今日就係即係我哋即係始終我哋而家7月1號啦，有啲地區已經7月2號啦，我哋都要即係前嗰排盧冠廷咧就開咗個告別演唱會，其中佢唱一首歌咧，即係而家諗起先有味道，叫快樂老實人啊，我聽過。係嘛？即係你要做一個快樂老實人係好難嘅，原來喺而家。所以我哋而家即係雖然今日大家對住一啲坐緊監嘅手足，大家對住一啲冤案，大家對住好多即係好荒誕，大家都即係習以為常嘅咧，好沉重。但係我哋希望俾啲即係歡笑啦，同埋俾我2隻狗糧啊！係啦，少少快樂抗爭啦，今日要講快樂抗爭。咁希望大家即係唔好太過沉重啦，即係盡量放開心懷嚇，間唔中儲下錢，去下日本旅行啊，去下第二啲地方散下心咧。咁咧就希望你哋都即係身心健康。咁咧我哋就加拿大咧就楓葉國咧歡迎你哋嚟旅行嘅。係咁同埋啦。有能力嘅你啦，就支持我哋個台啦。咁真係呢個好緊要。呢個就好緊要啊！即係有能力嘅人咧，即係希望大家支持我哋嘅 Patreon 啦，支持，因為咧 H 呢個平台咧，我哋實質上咧就即係大家都了解到而家嘅政治氣壓呢個叫即係氣壓好局促啊！即係高壓船又有，低壓脊又有啊，高咩即係乜嘢都有。我哋就即係都希望好艱苦經營，咁但係都希望帶給一啲資訊啦、快樂啦，俾大家可以喺呢個叫苦中作樂啊！咁呢個就係苦中一點甜，希望大家都咩啦。最後一句就係大家唔好失望，因為我揾咗2隻字，揾咗好耐，但係都要記住，因為我哋堅持先至有希望，千祈唔好因為你覺得有希望先至堅持，你唔堅持，希望係唔會嚟。係好啦，咁就大家加油，就 Happy Canada Day。就美國嘅朋友就幾日之後咧，我哋就再傾啦。阿 Bob Craft 喺度，咁幾日之後咧，Bob，if you are still listening，I'll call you。咁啊講下香港同埋美國啦，即係亦都有啲人去咗美國嗰邊嘅，有啲手足，咁我哋傾下揾佢。好啊，傾到呢度先。